龜苓膏，龜即係龜板啦，苓即係茯苓咯，清熱極幾香喎。有啲呢個係牛肉嚟嘅，佢唔係嗰種，佢呢個近牛腩個部位喎，唔係喎，直頭係牛腩嚟嘅。我哋落咗牛腩唔係牛肉。喺大灣區有幾多個咁樣望住個江嚟飲嘢嘅咧？我諗冇咯，要旺喎，唔係嗰啲靜英英嗰種喎。咁同埋消費又唔貴，真係越嚟越好喎。上次都未有咁話有錢喺邊度都幸福，呢個梗係㗎啦，鬼唔知咩。但係咧，即係你又要睇下要使幾多錢可以換到幾多幸福。我認為咧，中山呢邊住嘅話咧，嗱你住啊，我哋今日中午睇個價錢啦，1萬蚊一平方。我哋瞓醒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去食晚飯。而家5點鐘，唔知會唔會大塞車，去到先講。建議走最右車道，300米後向右前方進入附近，即將向右前方進入附近。走最右車道，轉右，然後走最右車道。哇！呢邊又係好多樓盤。依間肯定多香港人住啊，全部都係港車。中山國際酒店啊！我哋終於揾到停車位啦！中山停車位，喺步行街呢邊咧就幾頭痕嘅。就算疫情嗰陣咧都停到好頭痕嘅，行過去好近嘅啫。咁我哋去食龜苓膏嗰度食晚飯啊，華生行喺順德都有佢嘅分店嘅。咪呢度都有咯，嚟過呢度食西餐㗎啦，威尼斯西餐廳係啊，同個女嚟過一次，有一個咁大嘅停車場。中山風景幾好，幾舒服嘅。我仲有呢度咧係有巴士返香港，包括我哋先頭經過中山一路咧，嗰度附近好多靚酒店咧都有巴士返香港嘅。呢度附近酒店都好多，譬如話嗱，呢度又有酒店啦，但係我諗冇我哋住嗰個咁平啩。我哋食晚飯咧就係呢個啦，廣告牌都有埋啦，華生行。切雞啊，佢哋嚇龜苓膏燉湯夠養生啊！呢度唔單止飲湯，仲有好多嘢食。呢度係湯嘅，當歸呢個應該讀奇啦嚇，燉竹絲雞，哇！湯就唔會飽嘅，咁啊有碟頭飯嘅喎，梅菜扣飯啊24蚊，韭黃滑蛋飯啊20蚊。飲湯飲湯，至連三文治都有啊，炒牛河一應俱全喎。咁啊，佢價格係粥啊，魚頭粥16蚊，似乎啊粟米羹啊、粟米忌廉湯都有。意粉嗱，呢啲全部都有，西式、中式、中西合璧。豆豉鯪魚飯又有24蚊，菠蘿雞飯都有23蚊。糖水又或者龜苓膏25蚊一細盅。鹹肉粽12蚊，個送上嚟就龜苓膏。咁佢哋呢度咧必食嘅，第二樣唔食都冇乜所謂。龜苓膏必須要食，佢哋真係用龜殼嚟做嘅。苦到非常，哇！好似飲涼茶，非常之苦，好似飲緊涼茶咁。所以咧，佢哋有附送呢個熊貓牌蓮魚擺落去，好苦啊！你試下唔落蓮魚先啦，蓮魚即係蓮瀨啊嚇。夠苦啊！呢度。佢係呢一種咧咁結嘅好似啲涼茶擎住咗咁嘅。呢啲有龜苓膏。細個屋企有長輩咧，就梧州人嚟嘅，咁啊食過龜苓膏。點解我哋上次去梧州冇食龜苓膏嘅咧嚇？哇！苦到咩咁啊！要落少少嘅，唔落呢個都可能食唔落。好辛苦啊！唔落呢個都食得。土茯苓啊，各種龜背
就唔係話真係即係呢啲係真材實料熬嗰啲，嗯，超苦。成件事唔同晒，同埋落得少咗啲仲，係咪？再落啲先。糕有咩好啊？清熱咯，係嘛？除咗清熱仲有咩好啊？攞啲龜起土脯靈靈啊！嗯，龜苓膏，龜即係龜板啦，苓即係茯苓咯，清熱極佳。生地，好多種藥材。祛濕解毒，平肝清熱，好喎。仲對皮膚好添，就燉湯都到啦。呢個咩湯嚟㗎？呢個係雞骨草豬橫脷。咁燉湯會唔會太補咧？清熱嘅全部都好味，真係不雅都要舐下佢。都係清熱嘅，嗯，清肝熱。燉湯嗰個盅真係燉㗎。仲有隻殼嘅喎，真燉嘅。一種咧嗱，見到有張紙嘅，你將呢啲紙鋪住咧就真燉嘅。裏邊有啲咩咧？裏邊有呢個應該係紅棗吧，定係蜜棗咧？蜜棗似係，咁啊仲有嚿豬橫脷，有啲瘦肉，有嚿薑，咁啊少量嘅雞骨草，哇幾靚！不過要等等先嚇，而家太熱啦。呢度仲有粒咩啊？我呢個係先頭嗰粒蜜棗嚟嘅啫。龜苓膏仲延年益壽係咪？祛濕解毒，平肝。咁啊要食多啲咧。清心潤肺。其實份量都幾多喎，幾錢啊呢個？好相即就係可以反映廣東人食嘢就係食咩都要講療效。嗯，佢哋呢個係手寫嘅，大家都認到咩字咧？梗係認唔到啦。先頭老婆辨認過一番，應該係龜苓膏18㗎，我估個燉湯20啊。雞骨草燉豬橫脷18蚊。先頭有諗過無花果燉豬肺，哦唔係燉乳鴿，乳鴿都好喎，不過要28啦。苓膏呢個係細盅嘅25，呢個新鮮。原中龜苓膏。啲文明路嗰度係專門就係食燉品嘅，燉品都冇咁多花款。呢度咧仲有薯條食，你可以一邊食住薯條，一邊食住啲清熱，冇錯啊。嗱，呢個羹嚟嘅，食啊，你食啊。我食晒呢個，我好需要呢個。你個個都需要。不過依家個人老咗都冇以前咁容易熱氣，以前好容易熱氣。初中嗰陣，反正你唔知咩功效可以睇。就真係苦到有少少似飲緊涼茶咁樣。食晒。我隻碗咧。呢邊咧就係、咖喱牛肉飯，諗唔到有菠蘿啊！咖喱牛肉，我哋冇叫咖喱牛腩啊，冇叫咖喱雞。起身都幾香喎，有啲呢個係牛肉嚟嘅，佢唔係嗰種，佢呢個近牛腩個部位喎，唔係喎，直頭係牛腩嚟嘅。我哋落咗牛腩，唔係牛肉，有啲薑，有啲菠蘿，有啲青椒，呢個係牛腩嚟㗎。係牛腩啊，叫咗。睇下個飯得唔得？今日究竟呢個算中式定西式啊？等陣仲有炒意粉啊，係啊。中山幾多嘢食？中山就係咁得意啊，中西合璧，佢又唔係話太過認住啲傳統唔去革新啊，咁梗係啦，大家眾所周知啊，孫中山先生就係呢個革新中國嘅人嚟㗎嘛，帶我哋行到嚟文明。嗰牛腩都幾好，佢唔係嗰種會有好瘦會黐住好鹹熱嗰啲肉嗰種嚟嘅。你話人哋去逼人，我哋梗係唔去逼人啦。去景點喎。我哋對景點麻麻地㗎。我哋唔係太喜歡景點。爬山啊嗰啲，海邊都。爬山就唔好啊。通常啲節假日出嚟咧，平時你可以去下。都係會附帶住呢樣嘢，人多啦，酒店價貴啦，餐廳冇位啊。冇啖好食嘅仲要。咁呢一間咧就唔係咁遊客 feel 嘅，雖然喺小紅書上邊佢都好火爆。冇呢啲係老字號。
咁另外咧，我而家睇緊啲社交媒體啊，哇！落香港好恐怖喎！我相信各位香港觀眾都應該有聽聞嗱，我哋上啦。次去就啱啦，復活節之前要錯峰嘅，過關嗰陣，去到香港咪要坐港鐵嘅，咁你掃碼咁啊，通常都係冇 WiFi、冇網絡，咁點辦咧？壞埋啊嘛！嗱，電梯都壞埋，最尾點咧？免費過，哇！真係恐怖。但係咁喎，究竟喺傳媒講啦，呢個人士係誇大，呢個人士係點啊？唔知啊。又有人講喎，夜晚10點幾鐘過關冇人，咁啊唔知邊個真㗎啦。應該冇咁多人喺香港過夜嘅，好香啊！嗰個咖喱好與眾不同。佢唔係話好稀嗰啲醬汁嗰種，係食得嘅咧都係附近住嗰啲街坊嚟嘅。牛腩啊，佢係呢啲部位嚟嘅。呢度哇，啱唔會好啱。啊，今日喺中山呢兩餐都幾好嘅。好少睇到。中午嗰度咧，其實如果我哋去得晏咗咧，都體驗唔係咁好嘅。係，好多人啊！好在我哋決定唔食早餐，直接去中午食飯嗰度。呢個薯仔咧，佢係有煎過下嘅，佢就唔會話煮咗一陣之後變糊啊。冇錯。上次我哋又去嗰個煲仔飯好，老婆喺度講緊。上次中山好少踩雷啊，好少撞板啊。搞啊，20蚊咗啦。呢個嚟埋啦，呢個20蚊炒意粉啦，炒牛河兩個考慮咗好耐，最尾想試下炒意粉，都好耐未食過。睇上去炒得唔錯，佢唔係嗰啲好長嗰啲嘅。有鑊氣係嘛？隻馬雞啫，都八角龜皮咁樣，有啲中式香料嘅味道。歸我啦，你食炒意粉。先頭我仲以為呢個係菠蘿添，佢切到咁靚，其實係薯仔嚟嘅。哇！上次我嚟中山係我飲茶都唔錯，飲茶都唔錯。反正我哋個嚟呢邊咧，無論飲茶啦、係啊，有時候啊，譬如話去順德咁咧，佢好隱世啊，好多餐廳咁啊，又或者會好細啦，同埋好隱世啦。中山好食啲嘅，就未必話下下揾得到好好嘅，但係中山咧，即係佢唔宣傳嘅其實。冇，其實呢個喺順德佢都有分店嘅，係啊。即係佢自己唔講嘅。喺中山佢哋呢度都有分店，喺近翻步行街嗰邊嘅，汁好好，好耐未食過咁好嘅咖喱。其實喺馬來西亞翻嚟我都未食過，飯俾我食晒，真好食，少少辣好嘢味 ，really good。接落嚟到呢個啦，呢個係意粉啊，哇！炒起身擺低已經覺得好香喎，同埋佢係幼呢種意粉，有少少碎，一定要碎啊！啲叉燒呢個應該係火腿，有啲蔬菜叉燒呢個係，有啲肉絲、雞絲呢個應該係炒得好乾爽。哇！好飽啦咁。不如都又咁粉啊嘛，又飯又湯。冇揀錯，好似我講唔到嘢。最後就以一個湯收尾。湯啲選擇真係多啲，好清甜。不過豬橫味佢又唔會搞到好苦。以前阿媽煲嗰陣好苦，好苦嘅佢哋煲到。腥㗎嘛有時。煲呢啲湯好多功夫嘅，又要洗，呢啲又要浸。睇嚟我哋揀個酒店都好明智，先後我睇咗個價格都好驚人。包括我哋啱先經過中山一路嗰度咧，嗰個叫
叫做中山國際酒店，哇！幾錢啊？聽日200幾，200幾唔貴喎。聽日我講聽日嚇，今日滿晒就唔會平嘅。先咧一掃開咧最近嘅麗峰500蚊啊！反為而家咧呢啲咁嘅連鎖酒店夾埋一齊加價。係啊，夾埋一齊加價。係啊。所以咧，寧願唔好揀連鎖500幾蚊啊！麗峰未住過咩？咁啊呢啲民宿啊唔講啦，潮萬又係連鎖，又係啊，473蚊，最平嗰個房型喎。如果聽日幾錢咧？聽日勁啦，183，400幾同100幾，差距大唔大啊？嗱，呢度400幾，下邊183，哦，所以啊反季節嚟又有好處啊！呢個我哋都考慮過嘅，我今朝諗咗一輪，只不過咧嗰啲房型訂滿冇揀佢嘅。今日382其實都唔算貴嘅啦，聽日180蚊。哇，差咁遠！爭3倍咯，都唔係好遠啫，嗬！瑜伽，老婆今朝諗過瑜伽快捷，係瑜伽酒店，呢個又係以平價著稱㗎，360幾我會一定唔住佢㗎啦。平時130蚊該會咯，130蚊啊！今日360蚊 double 又多。咁啊，我哋住嗰個係成日幾錢嘅咧？咁啊，仲有呢個格林豪泰酒店先係我哋都經過嘅，呢個係400幾咯。咁啊，其實咧我讀得早出嚟嗰啲咧都係唔錯嘅嚇，我要同大家講清楚先，唔係我會揀啲民宿嗰啲讀咧就不必啦。最勁呢一個希爾頓咩？唔係呢個石岐步行街興中廣場希岸酒店731。反正翻到去廣州淡季住花園酒店加多100蚊就得啦，275閒日。哇！咁啊睇埋全季啦，全季哦，仲有呢個上次咧我哋係住過嘅，有一次咧咪行深中通道嘅，就住過一次啊！而家即刻訂啊嚇，543蚊，其實嗰度幾好嘅。不過就位置咧，係好大嘅上邊，好大嘅房間。平時咧212蚊，爭好遠啊！全季又係貴啊！全季幾靚，望住個江。嗱下邊佢都寫埋啦。今日咧仲要訂滿啦，訂滿佢先夠膽寫出嚟嘅。聽日係368，遲啲200幾都有，300啦啫。哦，係咪？咁仲有希爾頓嘅喜來登，唔係希爾頓嗱，仲有得搶購1088，即係呢啲咧，佢嗰啲代理商啊，仲收埋幾間房嘅，佢唔會全部賣晒出去㗎，你知唔知啊？2010年落成嘅酒店啊，係佢都仲要留翻幾間房，唔會賣晒嘅。聽日500蚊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。城市便捷酒店啊！我哋今朝經過嗰度咧，係咪經過嗰度啊？嗰附近。都係嗰度附近㗎啦，唔係嗰間，都要200幾啊！呢個都可以。呢個都可以。係啊。即係呢間都可以啊！嗱，飲完湯，而家6點半，我哋去步行街行下。而家咧，隨住深中通道開通咗之後咧，咁啊一方面咧有好多深圳車會過到嚟啦，梗係揾好嘢食噶嘛。咁啊第二咧就當然係香港啦。咁啊以前咧仲會有好多澳門車上到嚟揾食嘅，好多好嘢食。哇！對面又有酒店喎，酒店亦都有好多。咁我哋咧就會沿住呢度一直往前行，經過旗江橋過翻去對面。咁啊，行下步行街啊，各種嘅。今日咧有好多活動啊。例如有啲咩咧？今日係3號，沉浸式光影秀，1至5號晚上7點半就有啦。孫文西路步行街香山劇場。咁啊，仲有就係啤酒嘉年華啦，興中廣場 A 座，咪一路玩到5號嘅。仲有音樂會，音樂會結束咗啦。
又或者有興中廣場親水平台呢個音樂秀，同埋激光奇幻秀係7點半嘅，啱啱好嘅時間。而家6點半。先頭我哋亦都有考慮過，如果先頭嗰度咧係滿座嘅咧，就嚟呢間試下咯。好出名啊，都喺社交媒體好多人講過話佢哋老字號啊，寫住老地方。係港式嗰啲啊嘛？啊，應該港式茶餐廳。香港嗰啲啊？嗯，其實喺中山食港式茶餐廳應該好食嘅，因為多香港人啊嘛，佢哋會慢慢喺度教育佢做得好冇做咁好咧，執包袱走人，做得好咪留咗低咯。我相信係好食嘅。我哋食嗰度咁嗰個炒意粉，其實喺廣州小食店好少會見得到嘅，好少啊，好少啊，幾有鑊氣嚇。喺路上咧，我哋都會見得到好多車啊，嗰啲車咧都係綠色車牌㗎。今朝咧，我哋開車嘅時候咧，喺高速公路上邊見到嗰啲車咧，反而電車會少啲啊，多油車㗎。因為電車少咧，佢哋怕冇電啊，喺高速公路塞車，塞住咗冇電咁就玩完㗎啦。唔知係咪呢個原因啊嚇？咁啊，市區冇問題嘅，巴士站、南朗站仲可以去到。珠海北站。北雞一次。古鎮嗰個蘇炳添體育館咁勁添啊！係啦。呢度又準備開一個酒店係嘛？定係爛尾咧？睇上去唔似爛尾喎，掛晒嗰啲廣告牌咁嘅，同埋感覺上咧，今日唔知係咪啲遊客走咗定點樣，定未出嚟，唔算多人喎。本身，中山都唔係旅遊城市啊。哦。中山唔算旅遊城市，係唔算好勁嘅旅遊城市。你譬如5·1咧，你要發掘呢一種嘅，你唔好同人逼啊。今朝我哋揸車經過，咁我哋會經過順德啊，開高速公路過嚟。經過點解會塞車嘅咧？其實就係啲車落去順德大良嗰度，塞到不得之了。如果去到順德咧，冇嘢食嘅。其實順德一直都喺度宣傳嘅。係啦。即係宣傳啊！好希望自己嘅旅遊業可以做興旺啲嘅。即係唔好咁單一化嘅。中山從來都唔堅持嘅。中山就甚少，有但係好少。好少啊！因為順德啊，你等成記都買咗啦，個帳號都變成。呢個咪先頭我講嗰個格林豪泰酒店咯，好似600幾蚊啊，平時100幾啫嘛。面咪國際酒店咯，中山國際酒店似唔似？嗰個花園酒店啊，上邊仲有旋轉餐廳嘅。落邊就係全部都係。先頭我哋揸車經過，全部都係大巴去香港嘅，或澳門嚇。閒日200蚊，今日冇房啦，收埋仲有幾間可能啊代理成千銀嘅。咁啊隔離呢度咧，咪就係希岸咯。咁其實咧，大家就記住淡季嚟咧就可以住得好、食得好、玩得好嘅。甚至乎後邊睇唔睇到嗰個係喜來登啊？睇小紅書講咧，好多人去香港去堅尼地城嘅邊度啊？旺角啊，我都唔記得邊度嘅，影日落喎。後生真係好，城市嘅美食要慢慢發掘，中山係值得擺啲時間喺度慢慢發掘嘅。呢個咪我先頭講嗰個國際酒店咯，嗰度咁大隻字已經寫住中山到香港，睇唔睇到？幾錢啊？唔知啊，睇下。好多喎，係啊，對住兩個喺度搶客啊！呢邊又有中山到香港，應該係永東吧？好多啊！深圳中旅又有，廣東旅遊又有，反正嗰啲去香港嗰啲旅遊公司啊，巴士公司。而家我講而家嚇，等陣就有車，15分鐘之後開車，係100蚊人民幣咯，去到上環咯喎。中山國際酒店咪呢度咯，即係佢100蚊啊，100蚊啊，上環。係啊，係啊。可以喎嗱。可以啊，點對點啊？咁啊呢種。唔係應該喺橋嗰度，深圳灣換乘嘅，換翻部香港牌嘅，唔知啊，未坐過嚇。先頭我哋食飯最終埋單係92蚊啊！不過咧有個比較奇怪咧，我係用WeChat Pay HK 俾錢嘅，俾唔到喎。係啊，第一次見到啊。不過呢個唔重要啦。咁
喺西遊食飯嗰度咧，我哋見到隔離台有幾台咧，都唔似係本地人咯，唔係香港就係澳門㗎啦嚇，好易認嘅啫。有巴士，中山至珠海、澳門、廣州、深圳，就係冇去香港嘅，點解？嚟咗亞朵酒店呢間貴，閒日都貴啊，何況今日。連鎖酒店咧，你啊凡係啊到假日啊包升價。平時都呢個都貴人一倍嘅啦。係啊。呢啲係公司出錢就嚟住咯。大家睇下，900幾蚊黐筋嘅，哇！係咪比人哋貴先？900幾喎。喺對面啤酒節啊！咁我唔飲嘅嚇，飲咗唔使開車。你飲我揸。你揸都得嘅。終於嚟到呢個啤酒節啦！夜市咁啊，天都未黑就開始啤咧。小食同埋小朋友都有嘢飲，咁應該有嘢飲啊！咁對面咧就係嗰個酒吧街又係興中廣場呢邊咧就舊改出嚟啊，西區街道係嘛？唔係佢先嚟賣樓先，邊係全部都係啤酒、椰子汁，幾好啊！唔係淨係啤酒，淨係啤酒唔得嘅。呢度係賣豆腐花，哦，10蚊啫喎，椰子汁，唔好飲唔收錢添啊！仲有順德煎魚餅，嗱呢啲集市咧，中午咧就曬到爆炸咧，冇乜人嘅，但係咧嚟到傍晚就多人啦。哇，26蚊一杯，西瓜冰沙都咁啊貴啲喎。呢邊係炸乳鴿，係嘛？石岐乳鴿38喎，貴啲喎。仲有菊花刺身，大家有冇食過啊？即係佢攞啲菊花去炸咗佢咯喎，應該唔係炸嘅，就有雞蛋仔。呢嗰度應該會唱歌嘅，客人係喺度食下嘢咁樣。有呢隻大狗狗，可能係呢個樓盤啊，似係啦嚇。哇！咁呢個樓盤勁喎，喺呢個位置嚇。仲有鴛鴦，老婆唔夠膽飲，你都飲咗，今晚都唔使瞓㗎啦。限鴛鴦，有咩啊？仲有薑撞奶、雙皮奶都有，肉醬陳村粉啊！食得太飽，其實我想要嗰個解膩小青柑，唔知幾錢，10蚊哦，15蚊都還可以啊！哦，仲有煎豬扒包添，好似好好食咁喎。呢個連鎖式嘅 Coco 都有。鬼影都冇隻，上次啦嘛就係、上次咩時候啊？過年定咩時候我唔記得咗啦。唔係過年啊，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幾時啦。總之就因為佢咁樣嘅情放開。佢咁樣，佢對面咧因為步行街又裝修翻新中，搞到烏煙瘴氣冇人行，咁所以咧就改而咧嚟咗呢度興中廣場啊，因為之前都搞過一次噶啦，就幾熱鬧嘅。咁我哋上次咧就住嗰個隔離嗰個原子酒店啦，嗱呢個。幾好噶，不過而家好貴，咁貴200啦，唔好講百幾，100幾係100幾嘅，180幾咁樣，我記得好似，依家就梗係貴啲啦，唔係幾時賺錢咧？未見有人賣酒喎，都係賣哦嗱，終於見到啦，呢個咁大罐有排飲啦，買一送一，冇寫幾錢，哦18蚊，啤酒，12塊，大口杯12塊。還有現3塊8一斤，冰糖葫蘆。都可以坐嘅，呢個賣芝麻糊豆腐花咁，10蚊炸腸仔，4蚊腸仔，10蚊薯條都可以啊，坐又幾舒服嘅坐得，梳乎你啊，仲有15蚊一份。呢度睇過，大家睇上嗰店咧。始終咧，家庭樂咧啤酒不是太適合，係咪？咁啊，反而對面咧似乎好啲，係多啲餐廳。呢邊咧少啲餐廳。咁但係咧，最初呢度冇乜人氣嘅，變到而家咁有啲人氣都係好事嚟嘅。呢度仲有烤雞翼添喎，新鮮現烤啊！又或者車尾箱嘅檸檬茶咯，15蚊一杯。
嘅環境係非常之好，好似呢度咁，嗰條河乾淨到，我諗大膽啲落去游水都仲得㗎。咁啊對面咧就係摩天輪咯，即係興中廣場啊，飽飯喺度慢慢行下，上面樹木又夠多，咁你咪唔會覺得好熱啊，好悶熱嗰種感覺咯。呢度就係摩天輪啦，不過摩天輪冇乜人坐，因為唔平啊。呢條橋有咩用咧？同呢條叫光明橋啊，咁行前少少嗰個叫旗杆橋，佢原來一樣都係可以拉起嗰個鐵索嘅，應該係。咁下邊等啲船過咯。呢個景色係咪好靚啊？好多人影相，揾個摩天輪打下卡咁都幾好嘅。邊嗰度咧人行天橋嚟嘅，整到咁靚。不過咧，因為車流量較大嘅原因咧，呢條橋咧就雙向車道嘅，對面旗杆橋咧就單向車道嘅。哇，好靚！越夜越熱鬧，即係有時有啲怪唔得嗰啲酒店全部 book 滿啦。有啲係本地人嚟嘅，但係大多數都係遊客咯。喺呢度咁樣行下，跟住旗杆邊幾鬼靚啊！喺對面企過嚟望過嚟又靚。前邊咧就仲有人駐唱歌手啦，即係酒吧啦。呢邊係真飲啤酒嘅，嗰邊咧就飲啤酒嘅啫。香港聞到嗰啲燒烤味咁啊，係啊，坐喺度啊，飲杯啤酒。對住個江啊，暢想一下美好嘅人生。咁啊，又或者有啲小食啊，食條薯條啊咁。哦，呢度應該都靚喎，尤其傍晚時段咧，個天仲有少少光。大家覺唔覺得咧？啱啱嘅細嗰個打唔住喂，翻到。呢度有好多酒吧啊，或者即係叫餐吧啦，通常我哋會叫，譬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我認為咧喺呢度最好，咁當然價錢都比較貴啊。而家幾多人嚟食喎？依家好多人嚟食嘢，尤其而家呢個時間咧，7點2個字，咁啊食下小食又得啦。咁啊呢度應該係呢個瘋狂小丸啊，東北燒烤呢度嘅。呢個咧就要坐喺裏邊咁樣食嘅。呢個平時都幾旺啊！好啦，好出名嘅環斯卡，平時就平啊，今日就肯定唔會有特價啦吧？食西餐好過我哋上次去嗰個啦，嗬。Pizza 56蚊，意粉30零蚊，因為唔係好離譜嘅小食咁。青瓜芥末水果青瓜22，仲有啲咩食啊？有冇隻鋸扒？一張餐單就係咁多嘢。pizza 啊，食 pizza 蛋糕，嗱呢個啦，火焰小羔羊排、豬肋排咁嘅價錢咯。可以啊。又或者蛋糕合理啦，太貴唔算太貴。坐戶外仲好，坐喺呢度唔似喺中國內地，甚至乎我覺得喺深圳咧揾到呢一種咧都唔多嘅。呢個梗係好啦。早啲嚟呢度啦嚇。早啲嚟呢度啊！下次啦，係。下次。但係呢度咧有個小問題咧，又唔係個餐廳嘅問題。呢度揾停車位咧就好惡搞嘅，諗起都頭暈嗰種嘅。咁但係就會食得嗰度更開心，嗰度都好好，嗰度都好好。望住個江咯，嗰邊就平啲咯。pizza 咁樣幾開心，個 pizza 好似仲幾正宗咁喎。又或者係要個飲品啦，嗰個啤酒咁啊係咁飲啦，好多。我哋上一次咧去香港定乜嘢深中通道之前嗰一晚咪喺度住咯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朝頭早一早起身去深中通道過去深圳，跟住落去香港嘅，咪就喺呢度咯。上邊咧應該呢個係一個無人機，我估，因為佢唔係話按住一個軌道飛嘅喎，或者一個無人機吊住。嗰度有兩隻鳳凰啊，咁樣飛嚟飛去嘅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咯，超正啊！對面喺度放啲燈出嚟，越嚟越精彩喎呢邊啊酒吧喺度飲酒，其實廣州咧呢種情景咧
都已經唔知幾耐未見過。聽講喺海珠區琶醍會有，但係嗰邊咧聽講有商業化好多。呢邊咧其實消費，就算你飲杯嘢，其實唔係好貴，我知道。消費平啲啊。哦，仲有呢啲食下先嚇。喺大灣區有幾多個咁樣望住個江嚟飲嘢嘅咧？我諗冇咯，要旺喎，唔係嗰啲靜英英嗰種喎。咁同埋消費又唔貴，真係越嚟越好啊！上次都未有咁旺，上次嚟冇咁旺，即係上次係講緊深東通道開通嗰陣啊嚇。仲有一啲咩嘢嘅？哦，嗰邊仲有活動，呢個係興中廣場啊，係啊。影得唔好啊！先係乜嘢咧？上邊咧有隻嘢喺度飛嚟飛去嘅，咁啊似係喺嗰度對面嗰棟樓飛出嚟嘅個樓盤嗰度，咁係兩隻嘅，似係鳳凰咁嘅東西。佢個尾咧仲會放一啲煙花咁嘅嘢嘅咯，但係就唔係好勁嘅煙花嘅。呢邊係小朋友喺度學緊車咯，就喺度唱歌啊！音樂會坐晒喺度睇咁嘅喎，係喎。江邊音樂會啊，不過未開始。哇，幾好啊，搞下！幾舒服，非常好。同埋咧，今日好啊，唔熱啊。早兩日熱到非常咁，今日唔熱。呢啲咪好咯嚇，真係幾好。彈古箏，我見到中間有人又擺個古箏喺度。可能8點鐘先開始啊，而家7點幾。啲狗狗嚟啊，開心。狗狗，我講嘅係，話好多警察先生喺度維持治安，絕對唔需要擔心話治安有咩問題。哦，呢個搞笑啊！喂，你睇下呢個龍舟咁樣樣喎，喺度爬龍舟呢幾隻小動物，印度飛餅啊！印度師傅好開心咁喺度整緊飛餅。榴蓮飛餅20蚊，下邊嗰啲15都合理啦，最平12蚊咯。好多客喎嚇，可以炒攞25蚊一份咁樣坐住喺度食，抵喎抵喎，真抵！乳鴿38蚊，係貴啊！你同嗰啲地生咁，但係你有咁嘅景色喎嚇，有咁嘅景色喎，再買個嘢飲，好生活。買奶茶啊咁樣坐住去飲都冇問題嘅。佢就唔算話勁商業化，賺你一筆狠嗰種感覺咯。有啲仲要免費添，不過免費就冇人搞衞生咯。其實咧就要靠自己自覺咯，呢啲就。真係旺咗好。旺咗好多啊！上次嚟都開始旺㗎啦，但係未有咁旺咯。係啊。都旺，但係未有咁旺。同埋上次嚟我哋嚟嘅時候好似落雨啊，後尾仲有呢個成條龍咁樣坐嘅呢個玩具車係嘛？巡遊啊喺度，會行翻去前邊旗杆橋嗰度，過翻去對面江咁啊去攞車咯，真旺！大家有機會翻嚟玩下啦。相信咧，就算去到唔係節假日咧，一樣都係好多人嘅。工資方面咧係咁嘅，頂薪5500，咁啊最平嘅阿姨3600，即係圍到你咩一日有100蚊㗎啦，係咪？平均一日點都會有100蚊咯。係啦。都差唔多㗎咋。差唔多。廣州都。係廣州稍為高啲咁多啦。而呢啲小食店好似喺外邊嘅，而家搬咗入嚟裏邊，有蠔烙25蚊，又有牛肉丸，呢個雞蛋仔最熱鬧嘅。食呢啲西瓜冰咁咯，後邊呢啲餐廳度買咗，你就可以坐喺呢度食啦。你先要揾到個位，然之後咧就買咗坐咗喺度食，望住咁嘅景色，其實都好啊。食物好唔好食都唔重要啊，上餐啦。嚟到呢度咁熱鬧添。咁啊，其實行過咧就已經係步行街，因為而家步行街咧翻新中啊，唔係咁熱鬧，或者遲啲會好啲咯。而家啲人咧就過晒嚟旗江河、興中廣場呢邊玩耍啦。原先咧我諗住過嚟睇噴泉嘅，都唔重要啦個噴泉。上次呢度都有㗎啦，都熱鬧，但係未有今日咁熱鬧咯。哇！幾開心食得。既然你話有錢喺邊度都幸福，呢個梗係㗎啦，鬼唔知咩。但係咧，即係你又要睇下要使幾多錢可以換到幾多幸福。我認為咧，中山呢邊住嘅話咧，嗱你住啊，我哋今日中午睇個價錢啦，1萬蚊一平方，
亦都唔係話好差好殘嗰種樓嘅。咁你話如果吃個玩樂又有呢啲，又坐喺戶外嘅喺度廣州，邊有咁正啊？上次去過湖南都係啦，啲食物咧差唔多，但係價錢可能仲會平啲，但係冇咁靚景色喎。呢度應該係嗰個噴泉啦，我估，咁多人圍住喺度啊！興中廣場前邊嘅噴泉啦，嗰個扮哪吒啊，前邊呢個人啊喺度扮緊哪吒動漫嗰啲啊，呢個哥哥仔啊定姐姐我都唔知啊，喺度派嗰啲卡片啊、影相啊，正宗神灣菠蘿添喎。酒啊，係啊。飲下酒，酒反而賣得少，少唔係冇，有，但係唔多，因為咧都係家庭樂嘅。呢個好睇，老婆啱，冇錯。個個都要喺度影翻張相，證明自己嚟過中山。咁啊，識嗰啲咧就知道石岐其實係中山嘅一個地方嚟㗎嘛。呢個係石岐。石岐。由正前方行過咧，其實就步行街，不過嗰段我哋唔去啦，因為佢翻新中啊。唔係啊，開咗啦。開咗啦咩？係啊。哦，咁啊睇埋啦。旅遊咧，你又唔需要話下下話去明村啊咩大山啊嗰啲啊。其實咧咁樣休閒遊仲好啊，舒服啊。舒服啊！嗱，你喺江邊飲杯嘢，或者食咗燒烤，咁啊好似我哋咁樣去啊一啲老字號探下店揾啲好嘢食。雖然仲有啲差距，但係呢度啲人流量咧，同我哋上次喺吉隆坡見到嘅，即係似嗰種感覺啦嚇，但係就冇嗰度咁刺激嘅。事實上，嗰度吉隆坡啊嘛，阿寶之前喺呢度噶嘛，後尾搬咗入去，應該係咁嘅。佢哋呢度管理得幾好啊！呢個範圍裏邊啊嚇，係冇電雞嘅，咁啊有電雞喺外邊。咁你有電雞喺你身邊穿過嘅時候，梗係冇興致繼續飲酒食嘢噶嘛，咁咪幾好咯。哇！見過中山咁多人啊，步行街。哇係啊！平時冇乜人嘅步行街，而家今日咁多人，我都試過嚟過睇見咧，得個小貓3兩隻嗰種。好老實講啊，其實步行街咧，除咗睇上邊嗰啲舊屋之外，其實真係冇乜嘢睇。我同大家講，個個都喺度行步行街，梗係啦，嚟趁下熱鬧，影下上邊啲相，嗰啲民國嗰啲建築物啊，好有歷史啊，值得嘅，值得嘅。淨係咁嘅，其實咧過嚟呢個步行街咧做嘅事情咧就係影下上邊嗰啲屋嘅啫嚇。至於你話食咧，我認為都係先頭嗰度會更好。因為呢邊好老實講啊，實話實説，其實並不太多嘅。但係咧，你有時間咧可以慢慢行下嗰啲屋啊，睇下佢裏邊咩歷史背景咯。至於小食方面啊，都係呢一種咯，冰糖葫蘆咁咯，鮮榨果汁咁咯。大家如果係朝頭早嚟到嘅話咧，就可以經由呢度去前面嗰個博物館行下嘅。應該叫香山博物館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值得行㗎，好值得行。到啦，我之後講錯名啦，香山商業文化博物館，記住係呢個啊博物館。我呢度仲多咗啲小食街喎，有啲地方坐下都好啊。其實應該係咁嘅，你中唔中意食係客人嘅事情，你唔好買咁多外省嘢，咁啊買下翻啲本地嘢咁啊乳鴿咁咪得咯。呢度係可以整得再靚啲，呢度可以整得再靚啲。大笪地石岐乳鴿發祥地，食乳鴿要去邊啊？梗係中山，中山邊度乳鴿最好食？去石岐咯，咪就係呢度咯。外省菜都係啲中山本地菜，咁啊少量啦外地菜，因為有遊客佢都係要食翻嗰啲，佢先舒服嘅。
好啦，咁我哋都翻酒店啦，今日都玩晏咗，係開心嘅，因為開心所以先玩晏咗。我喺路上亦都遇到觀眾，係咯，細節太多就唔好講啦嚇，只能講啊，哇！佢係嚟自南美，好遠嘅地方。祝佢喺廣州喺大灣區玩得開心啦嚇！我哋翻酒店，咁講下聽日嘅計劃先。聽日咧，我哋起身應該因為嗰個愛群係咪叫愛群啊？就喺酒店附近啫，咁我哋會嗰度飲早茶嘅。都有幾間酒樓。係，仲有幾間嘅添，但係最出名就係愛群，到時再講啦嚇。早茶完之後喺市區再行下，或者揸架車去市場買下餸、買下水果嗰啲咁咯。係啊，到時再算啦嚇。中山唔使驚冇嘢玩嘅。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我嘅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，拜拜。規定車道行駛影相，走中間3車道等燈。哇！嚟到而家幾點啊9點啦，8點半。8點半，差唔多9點啦，仲有永東巴士翻香港。係咯。翻到去幾點啊？真係唔知。越做越大嗰啲3個鐘係咯。坐底3個鐘啦。係啊，哇！翻到香港都3個鐘。你睇你去香港邊度？